以祭壇唔係迷信啊，佢係你每日喺城市入面留俾靈魂唞一唞嘅地方。都市人咧生活係好忙嘅，屋企又唔大啦，時間又唔多啦，每日好似被我哋嘅工作啦、家庭啦、責任啦追住走，所以好多時咧，我哋連一個真正屬於自己嘅空間都冇嘅。但係祭壇咧，其實唔一定係要好誇張，唔一定係要攞晒成張台嚟放一啲神秘嘅物品嘅，一粒水晶啦、一支蠟燭啦、一片葉啦、一張相啦，甚至只係你望到會安靜嘅一個角落，都可以成為你嘅祭壇。咁祭壇呢，唔係做俾人睇嘅，佢係提醒緊你，我唔只係一個返工嘅人，我唔只係一個照顧別人嘅人，我都有自己嘅願望、自己嘅力量、自己嘅內在世界。所以祭壇唔係迷信啊，佢係你每日喺城市入面留俾靈魂唞一唞嘅地方。